我要做一個實驗啊，就係咧將呢啲買大咗嘅米紙卷落嚟變成河粉啊！而家咧滾緊嗰啲咧就係琴晚飲定嘅落餸湯，將擺落去，先會變成點咧？好似河粉咁喎，真係〜幾好喎！喂，會溶晒㗎，咪啲糊溶晒啊！即刻擺落去即刻食就得啊！呢個係牛魔王大戰呢個咩鳳銀鳳，呢個係仔子嘅西芹炒蝦球。